好，大家好啊！今日講呢個話題呢，就係大家做。好，大家好啊！開始嚟啦！大家都開始準備好呢個組織家庭啦。咁係時候呢，就要講下呢一個話題啦，即係喺度做呢個爸爸媽媽啦，喺度生小朋友呢，究竟同香港嘅有咩分別啦？咁因為我哋都叫做有經驗啦，我哋喺香港我哋生個仔啦，香港跟住我哋喺呢度又生個仔啦，咁我哋可以做一個比較 general 係一個可以 compare 下究竟香港同加拿大大約係點樣嘅，再講下我哋自己當時嘅一啲經驗或者經歷啦。咁首先要戴翻個頭盔嘅咧，就係呢啲嘢咧都係個人嘅經驗嚟㗎，咁即係個個都唔同嘅，你可能遇到嘅嘢都唔同，我哋遇到嘅嘢都唔同啦，咁所以咧就唔一定有啱同錯嘅，咁最好咧就係做翻自己嘅功課，做翻自己嘅 research 啦。咁之後就係啱啱做個 research 咧，就發現咧原來好多嘅一啲可能要錢啊、唔要錢啊，或者可能一啲嘅條例啊諸如此類咧嘅做法咧，原來個個省都唔同嘅。咁我哋淨係講我哋嘅溫哥華啦，即係我哋而家住溫哥華啊嘛。咁我哋就講我哋 BC 省呢度生仔嘅一啲經驗啦、經歷啦，就係咁啦。咁呢條片主要就係俾啲準爸爸媽媽一個叫做開頭去開始準備做 research 嘅一條片啦。咁好啦，今次呢條片咧主要就會講幾 part 嘅。咁大約個流程咧就係首先我哋會講我哋點樣，我哋發現有 BB 嗰陣時，我哋會點樣做啦。咁之後就係產檢啦。咁產檢我諗大家都會比較注重呢一點啦。然之後就會 check 下究竟個小朋友有冇一啲先天嘅病啊，咁有咩分別啦。之後咧，我哋就會講下真係生 BB 嗰陣時生產嘅過程究竟有啲咩有啲咩唔同啊？喺呢度同香港如果關於呢個生產呢個過程咧，其實我之前咧拍咗一系列連續7日嘅一個過程啊。究竟我由有 BB 跟住到 BB 出世咁樣呢7日咧，究竟係點過嘅咧？咁我之前有拍過一系列嘅片嘅，咁大家可以去睇翻啦。然之後最後嗰 part 咧就係講下一啲唔同嘅嘢啦，譬如可能有啲呢度嘅福利啊，或者係有啲咩支援啊，有啲咩分別啊咁樣啦。咁我大致上咧就會先講一講一啲好 general 嘅嘢，然之後再同我老婆分享下究竟我哋有啲咩經驗同埋分別咯，就係咁啦。好啦，第一件事咧就係講發現有 BB 嗰陣時啊。好，咁喺加拿大嗰陣時，即係我哋啦都係用驗孕棒啦。咁一有 OK 陽性啦，陽性即係總之有2條間嘅話咧，咁我哋都其實係約呢個 family doctor 咧，或者助產士都得嘅。咁因為呢個成個加拿大嘅醫療系統咧都係公立性質㗎啦，咁所有嘢其實咧當一發現有 BB 嗰陣時咧，我哋係唔需要俾任何嘅錢咧去做呢啲咁樣嘅產檢啊，之前嘅護理咁樣。而通常咧家庭醫生咧同埋助產士咧係會 follow 啦，咁所以咧佢哋都會比較所謂嘅親切啲，因為係專工專責啊嘛，咁樣就親切啲同埋個人化啲啦。如果咧你係一啲低風險嘅懷孕咧，咁其實咧家庭醫生咧同埋呢個助產士咧，其實係全程都係會 follow up 嘅。咁但係如果你有需要咧，即係好似例如高齡產婦又好點樣都好啦，你係一個高風險嘅人士啦，可能你係有三高啊諸如此類咧，咁其實家庭醫生咧係會幫手 refer 咧去做呢個 OB，即係一個婦科嘅專科醫生咧去做呢個 follow up 嘅。而助產士同埋家庭醫生咧，呢啲咧係唔係 follow 性質嘅，即係唔係 refer 性質嘅，呢啲全部都係自己約嘅，只係 OB 咧先係要有 referral 先得嘅啫。咁總之一切嚟講咧都係咁樣嘅一個感覺。好啦，咁喺香港啦，咁都係驗孕棒行先啦。咁之後咧就會好多人咧就會選擇咧去普通公立醫院啦，或者係去私家嘅。咁但係私家嚟講咧，咁當然就係要自費㗎啦。咁自費就唔需要等啦。但係公立嘅話咧就可能你要預約啊，要排啊，咁就一段時間嘅。雖然係免費，但係就會好多人啦。咁喺香港咧，通常私家咧就即係私家就係自己揾㗎嘛，即係你唔需要話要經過家庭醫生去做轉介先可以去到婦科啊嘛。因為香港你直接揾嘅就係揾個婦科嘅醫生啦，去做你之後嘅 follow up 啦。就係咁啦。咁總括嚟講咧，就即係加拿大咧，就好多嘢都係要靠呢個家庭醫生啦，或者係呢個助產士咧，係做呢個起步嘅。而呢啲係要自己揾嘅。
而喺香港嘅話咧，雖然都係自己揾，但係你就會分公營同埋私營啦。而私營咧，你係唔需要又話要咩家庭醫生啊，或者係公營醫院咧去做呢個 referral 先得嘅。好啦，咁跟住我哋會就呢一 part 咧，就會講下究竟我哋當時咧係有啲咩情況發生啊，或者咩有啲經驗啊，去分享下嘅。OK， 去。唔係你講咩多啦嘛？呢個再幫你答。OK，多啦嘛，好啦，我幫你剪走，講真，唔使咁 jam。OK， 好，咁我哋首先會講下我哋喺度究竟係點樣嘅一回事啦，我哋喺度嘅經驗啦，都冇講經驗，好似好老正咁樣。我哋喺度發生咗啲咩事啊？咁我哋加拿大咧，其實我哋點樣 check 到我哋係有 BB 嘅咧？咁就其實我哋好簡單，就係去多啦啦嘛啦，就買支個半嗰啲驗孕棒咁啊，驗完 check 咗 OK。即係中咗獎啦，咁就中咗獎啦，咁我哋就跟住咧就即刻去約呢個家庭醫生。咁我哋都好彩有家庭醫生啦。咁如果冇家庭醫生，我都唔知點算啦。咁呢啲就後話啦。有家庭醫生，咁我哋 check 完之後咧，咁佢都會已經係 refer 咗我哋咧係去OB 啦。我記得其實佢有問過我哋係揀 OB 定係 midwife 嘅喎，但係我哋係揀，好似係，但係我哋想揀，我哋揀 OB 咯，係我哋係揀 OB， 因為 midwife 唔係好熟呢度啲嘢，係啦，咁上醫生好似專業啲，係咯 OB 係醫生嗰類咯 midwife 就係另一個專業啦，即係唔係話佢哋唔好啊，即係 midwife 係一個專業，但係我哋好似會信醫生多啲咁樣咯。咁midwife 同埋OB 都好咧，其實都可以選擇係喺屋企或者係去醫院都冇問題嘅，係咯。咁我哋當然就揀咗醫院啦。係啦，我哋係揀醫院啦。係怕死，同埋因為我哋已經係第二胎啊嘛，喺加拿大，咁所以係中意第二胎先喺屋企生，第一胎係麻煩啲，因為慢啲，第一次開啊嘛。哦，係咁嘅。係啊。咁我真係唔知。但係冇乜興趣喺屋企生。冇乜興趣喺屋企生，係啦。咁我哋都係喺。唔想屋企有個陰影。個屋叫浴缸。咁就係咁啦，係啦。咁香港嗰 part 咧，我已經冇乜印象㗎啦，因為香港嗰 part 咧，我哋其實係。咁喺香港嗰陣時，我哋係 Covid 嘅年代啦，咁所以其實好多嘢咧，我係冇得去跟得咁貼嘅。喺呢度咧就叫做好彩，我基本上由頭到尾我可以跟到捉晒。我去到山嗰一刻，我都喺我老婆隔離咧都仲得。係，但係喺香港嗰陣時，我係甩咗好多嘅，因為嗰啲唔知咩嗰個叫咩地方啊？因為香港嗰陣時嗰啲疫情高峰期都唔可以咧，成日即係產檢唔可以兩個一齊入去啊，咁所以佢哋都冇用嗰種感覺啊。唔係。產檢係唔係都係喺個 lobby 度等嘅啫，即係咪都喺個大堂度等嘅啫？就算有冇沙士都係。沙士？我講錯咗，啱講錯晒啲。OK。即係因為嗰陣時係疫情高峰期，咁所以就冇得陪產嘅。我係唔係都係坐喺個 lobby 嗰度？唔係如果你係產檢就係咪都坐大堂等嘅啫，爹哋應該。OK，咁所以我就冇印象啦，我冇印象。應該係咁，我都唔知，我未試過香港冇疫情嘅時間生仔。咁同埋我哋香港嗰陣時都好老規矩嘅，就係公立同埋私立咧兩邊咧一齊 parallel 咁樣行嘅。即係因為你等公立嗰陣時都排到蚊都瞓啦，咁就私立咧就。叫做自己好似安心啲啦，咁就你可以揾人啊，快啲去 check 到所有嘢啦，同埋係咯，就係咁咯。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講產檢呢一 part 啦。咁啊，產檢呢一 part 咧係最重要噶啦，因為要 check 下個 BB 究竟係咩狀況啊，check 下媽咪係咩狀況噶嘛。咁喺加拿大呢度啦。標準嚟講咧，其實都係淨係得2次嘅超聲波嘅啫。就係第一次咧，就喺11至14週啦，就叫做確認個週期啦。咁確認個週數嘅目的就係睇下個 BB 嘅預產期係大約係幾時。咁第二次咧就係18至20週。咁呢一次咧，理論上都係唯一一次咧，就係叫做照結構，係照下 BB 啊，有冇手指啊，個指啊，有冇椎啊，係咪啊？係啊，啲心臟啊，啲血管啊齊唔齊咯？OK， 係啦，係呢啲咁樣。係啦，咁除非咧你係一啲高風險嘅人士啦，咁就先會再有一啲額外嘅 checking 啦。咁基本上產檢嚟講咧係每個月一次嘅，咁係臨生之前咧，即係預產期前2個月咧，咁就會 bi-weekly。之後咧嗰個月咧就係你每個禮拜都要去一次，每個禮拜都要去一次嘅。咁呢個就係，但係做所有嘅嘢全部都係公立啦，係免費嘅，就係咁樣。
之後咧就係香港啦，咁香港咧其實嗰個超聲波咧嘅公立嚟講個超聲波咧都係咁上下嘅啫，都係1次起2次止嘅啫。咁但係咧因為公立嚟講私家咧你就想做幾多次都得嘅，你每個禮拜去做照10次都冇問題，只要你有錢就得㗎啦。咁甚至咧其實係咩 3D 啊 4D 嘅 scanning 咧，其實都可以喺香港嗰度做到啦。公營方面咧就會係要等啦，就係 standardize 咗究竟係要做啲咩嘅即係 check 啲乜嘢嘢啦，可能淨係 check 心跳或者睇照幾秒鐘咁樣就會完啦。但係私立嚟講咧，你就可以 check 得耐啲、多啲、個人化啲。究竟你想要 check 啲乜嘢？個頭可唔可以擺耐啲，擺多5分鐘望一望，想拍埋條片都仲得嘅。咁喺產檢嚟講咧，我哋會有個總結就係加拿大咧就係最簡單，即係 less is more。又你可以講話係有少少佛系咧，即係如果對比喺香港嘅話，即係佢就係覺得夠就係夠噶啦，即係你想做多佢都唔會俾你，因為已經係夠。咁喺香港嚟講咧，就有錢或者你有需要啦，可以咁講，冇話有錢啦。你有需要嘅話，你就可以去做多啲好多唔同類型嘅嘢都仲得。好啦，咁跟住又分享下我哋啦。咁我哋產檢喺香港嗰陣時咧，憑我嘅記憶咧，咁我哋嗰陣時係會有做。都好似有做過 4D， 跟住我哋都有即係 4D 就 scanning 啦，然之後就睇下照結構啦。咁我記得基本上就係嗰個年代係500蚊就照一次嗰個超聲波啊。跟住仲有啲咩我唔記得咗啦。其實應該係我哋都係20週嗰時照結構3000蚊到啦，嗰度就有埋 4D 嘅。Nice。係上下啦，跟住就好似到20週開始就差唔多每個月之後就每個星期咁樣去照俾錢照超聲波咯，500蚊一次。照超聲波係。就喺私家度 check，有諗過私家度刪，跟住最後尾都係揀翻公立醫院。公立醫院。因為平。因為係平啲，公立醫院平好多，私家就睇到銀窿。係啊，私家係個錢太多銀窿啫。因為嗰陣時聽過話，如果驚食全餐啊嘛，因為會 double。聽講嗰陣時嗰個諗我記得我呢個我記得喎。本身諗住譬如可能 plan 咗去私家係順產嘅話，可能 let's say 7至10萬咁樣啦。應該冇咁多嘛。係咁多㗎。係咩？生仔咁貴嘅咩？係啊，但係如果你係5-6萬㗎嘛。5-6萬呢支5-6萬個仔好落㗎啦，7萬起跳啦。我當7萬，咁跟住就如果突然之間要食全餐嘅話咧，咁就會再額外 double 咁滯，因為手術室另計㗎啦嘛，重新所有嘢重新 book 過晒。OK。跟住然之後，如果你個 BB 有咩事要住 NICU 嗰啲咧，就全部好恐怖嘅價錢嚟嘅。OK，係咯，即係係咁樣咯。咁即係嗰個 uncertainty 好勁啦，喺錢嗰方面。咁我哋就冇啦。咁當然都有聽過一啲成功嘅例子，咁所以就會叫人即係有啲成功嘅例子就係話私家係嗰種舒服啊，或者俾人照顧嘅感覺咧，係值得俾錢嘅。但係佢老公我咧就俾唔起。我都覺得太恐怖啦條數，所以都還埋嘅咁樣。所以咧就去咗公立嘅，我大仔都係去公立嗰度嘅。咁我記得公立嗰陣時就都係高峰期啊！突然之間又爆咗鑊咧，係好勁嘅。咁我係入唔到去睇BB 出世嘅。我記得嗰陣時係喺出面嗰度等，都係出面嗰度等咗成日。大約就係咁。咦？而家已經講生咗出嚟咯喎！但係我哋係講緊產檢都可以繼續留喺度嘅。好啦，咁跟住就講細佬產檢啦。細佬產檢，你有去晒啦？細佬產檢我係有去晒嘅，係啦。基本上我係有去晒嘅，係啦。咁呢度就有呢度嘅好處咯，即係我記得喺度返工請假去做產檢啊，或者係可能下晝唔返工去做產檢咧。咁呢度嘅好處就係 family first 啊嘛。咁其實係好 welcome 呢件事㗎。你可以突然之間都唔係突然之間嘅，咁公司都知道你老婆有咗，咁你係可以去做產檢，就唔會話配去做產檢，係啊，你做咁樣。好似係唔使要俾額外啲乜嘢嘢，總之就都係好 free 嘅。咁喺度做產檢咧，之前有講過1個月1次啦。咁其實主要個產檢咧就係去到搽啲啫喱，跟住超聲波去睇一睇個 BB 嘅心跳咯，即係其實主要係聽心跳啦。sorry， 聽心跳啊，唔係睇心跳，聽心跳啦。咁就聽下係啦，有冇心跳啦，即係仲係正唔正常啦。咁跟住就去到開始度下肚皮啦，個肚有幾長，有冇變好大？即係靠度尺寸。我度個肚皮個尺寸，即係睇下佢會唔會好大好脹咁樣，大約係咁樣。咁跟住去到差唔多生嗰陣時咧，咁佢都會再撳下個肚啦，睇下個頭掉咗未？個頭係喺上面定下面啦，掉咗落去下面未啦咁樣。
係啦，大致上個產檢其實就係咁樣一個好5分鐘搞掂。係5分鐘搞掂，就係好簡單嘅，即係喺呢度係一個好簡單啦。好似頭先所講啦，就係 less is more，夠就係夠噶啦，就唔會再做多。好啦，咁跟住第3 part 咧就係講下小朋友嘅，即係 check 下小朋友有冇啲先天病啊，好似唐氏綜合症咁樣啦。喺加拿大嚟講咧，因為所有嘢都係公立㗎啦，咁公立咧就佢都會做一個免費嘅唐氏綜合症嘅一啲篩查嘅，主要就係度頸皮啊咁樣啦。咁但係與此同時咧，我哋都可以咧去俾錢咧去做呢個額外嘅 NIPT 啊，咁就係再 check 下究竟小朋友有冇其他嘅一啲問題啦。咁而喺香港咧，香港都係差唔多都係一樣咧，就係都有呢個唐氏綜合症嘅呢個篩查嘅。咁如果醫管局咧，即係公立醫院咧，覺得你係高風險嘅話咧，就係會 refer 你去再做 second 嘅一啲 NIPT 嘅一啲嘅 checking 啦。咁因為咧香港係有公營同埋私營嘅分別啦，咁其實咧 even 你公營做到啲咩都好咧，其實你都係可以再去私立嗰度咧，係再做其他嘅一啲 checking 啦，好似再做其他嘅 NIPT 啊，或者諸如此類嘅嘢嘅。好，咁我哋喺香港咧，其實我哋都好抌本㗎。我哋喺香港做咗好多嘅 checking 嘅。唔係做咗一個啫。我哋喺香港嗰時係做 T21，去威院嘅私家個 part 度做 T21，要4000蚊。OK， 4000蚊。係啊。4000蚊 T21。係。即係等於係呢度嘅 NIPT 嗰啲咯，最勁嗰隻 NIPT 咁樣啦。OK。俾人知我吹水唔抹嘴。係啊。跟住就喺加拿大，我哋就唔記得咗啦。加拿大都係 NIPT， 但係就有3個餐啊嘛，有平中貴300至800蚊啦。好似多啲，即係 check 多啲嘢啦，即係你每個餐。11條頁識睇啊 ，check 17條啊 ，check 幾多條咁樣咯 ，check 多啲。我哋係 check 最多嘅最貴嗰隻，就係8嚿水咯。因為我哋喺香港好似都係揀最貴嗰隻。係咯，即係哥哥最貴冇理由細佬唔係最貴。都唔爭我少少錢咧，應該咁諗，可能係始終個仔生咗出嚟有問題，好麻煩啊嘛，感覺上。OK。係咁諗，但係其實好似話好低機會嘅嗰啲。OK。但係都係俾最貴咯，我哋。係咯，即係我哋係咁樣咯。OK。好啦，跟住咧，我哋就講到呢個生 BB 啦。咁生 BB 我喺加拿大咧，大部分都係醫院生嘅。咁啊，公立範圍覆蓋，即係全部都係公營機構啦，免費啦，唔使錢啦。咁注重咧係呢個自然分娩啦，大部分都係呢個助產士醫生咧係去 follow up 嘅。咁伴侶啦，即係咯，我哋就可以全程咧就係去陪伴嘅，係啦，基本上到生嗰刻都陪到嘅。咁跟住就醫院咧，其實個格局咧就係好家庭化嘅，好大間嘅，然之後就好多單人房嘅。咁佢哋好鼓勵嗰種 skin to skin 嘅接觸啦。咁呢個之後再講多少少啦。咁C-section 啦，即係開刀啊。雖然個機率係低啲，但係咧其實呢度咧都係可以喺醫院嗰度咧係去要求去開刀做手術嘅。咁喺香港咧，雖然都係公營，都係公立㗎啦。即係如果你係揀公立嘅話，咁雖然係公立，但係都係要俾錢嘅，即係都要俾呢個醫院要俾嗰個叫做床位費啊，每日要幾多錢啊咁樣諸如此類啦。咁啊多人啦，而且就係共享呢一個嘅病房啦。喺公立嚟講咧，就理論上係唔會俾你開刀嘅，除非你係有咩突發事或者係超級高風險嗰啲人士啦。私營咧，咁當然就係完全另一個 story 啦，因為你係私立醫院啦，咁係享用呢個榮華富貴啦、私人房啦、伴侶可以留宿啦，咁但係就會偏貴啦，咁就係咁啦。而喺香港咧，通常去得私院嘅咧都會係想開刀嘅，因為私院咧先會接受你開刀呢一個嘅要求啦。好啦，咁啊大約就係一個咁樣啦。咁我會講就係喺加拿大呢度咧，係幾特別嘅，因為我哋嗰陣時雖然話免費啦，咁但係其實我哋係 upgrade 咗做一個私人房嘅。咁私人房咧其實一晚咧就要 upgrade，我好記得係190蚊。咁啊好就好在咧就係公司咧係有呢個 benefit 包嘅，咁就梗係即刻 upgrade 佢啦，係咪先 ？upgrade 完之後咧，佢間病房咧仲大過我而家個廳，即係而家我間總之呢度係啦，大過我廳咁樣啦。如果有興趣嘅話，你可以睇翻好似嗰個系列叫做咩細佬出世1至7咁樣咧，係咁上下睇翻個系列究竟發生緊啲咩事啊嗰陣時。
生仔嗰陣時咧係好鼓勵 skin to skin 呢樣嘢嘅，因為我都係要 skin to skin。咁我唔知香港其實而家係點樣咧，因為嗰陣時香港係有疫情啦。咁疫情我係基本上我係入去，我係唔可以掂我個仔咁滯嘅。我真係唔知幾時先可以掂到我仔，我都唔記得咗。你出咗院你先掂到你個仔咯。出咗院先可以掂到我仔。嗰陣時你都係見唔到佢嘅，你都冇見過佢，你見到我啫嘛。嗱，我見過你推咗個病床咯。跟住係影咗幾張相咯，跟住係，但係唔掂得㗎，記得嗰陣時話。唔記得有冇掂得，但係喺度影咗張相咯。係影咗張相。你掂佢而家係48個鐘出院之後嘅事咯。出咗院跟住先可以掂得個仔，咁但係喺呢度就唔係，而家出世咧冇幾耐我就要除晒所有衫擺喺我心口度㗎啦，擺喺媽咪個心口度㗎啦，咁就係咁樣咯。其實香港都有嘅，但係香港冇乜人理啫，都有鼓勵下呢啲嘢咁樣，但係唔係好流行咯。OK，跟住講多少少就係生仔咧喺呢度咧係好似有一個好似唔知係不成文規定咧，就係個陣痛啊，511啊，511個陣痛啊，5分鐘一次，5分鐘一次，陣痛1分鐘 keep 住，陣痛1分鐘 keep 住，跟住再要可能 last 咗1個鐘都係咁，你先可以入醫院咯。last 咗1個鐘你先可以入醫院，如果唔係咧，咁其實佢係會掟你走嘅，因為簡單嚟講就係你開唔夠個度數咧，其實佢係會要求掟你走嘅，即係你係啦。咁有啲人咧，所謂嘅攻略咧就係就算佢掟你走都好咧，你千祈唔好離開個醫院附近啦，因為有機會突然之間會。嗰個係講緊嘅前提係我哋啲第二胎呢啲人。第二胎因為好快會生到啊。第一胎可能要痛10個鐘先生到出嚟，但係第二胎可能係痛2-3個鐘咁樣就生到出嚟，所以就係第二胎嘅話，千祈唔好去咁遠咯。即係開始陣痛嘅話，就喺醫院附近。唔係㗎，呢個 case 都係啱，因為有啲人可能可能我哋 Coquitlam 我哋會揀咗係 RCH 即係 New West 嗰間，但係可能就算 even 有啲人係住 Coquitlam 都會走去 Burnaby 嗰個，或者走去聖 Paul's 嗰個醫院嗰度。咁所以佢可能來回已經係一段好長嘅時間，所以我聽就通常係第二胎咯。唔緊要啦，是但啦，你到陣時自己再 judge 下咯。如果你到生嘅話，即係譬如你離間醫院有幾遠嘅，你再自己衡量下究竟係點樣咯，同埋你係咪第一胎、第二胎咯，係咯。咁跟住就我記得我哋嗰陣時係我哋試過一次係唔得嘅，就因為陣痛都係有嘅，但係就開唔夠度數。咁之後就隔咗一排係，跟住我哋先再去咧，咁就好似過嚟2個鐘就逼出嚟啦。因為就係最主要係第二胎，上次第一次點解咁急住去咧？即係好驚佢突然間好快會出嚟，所以痛咧就過咗去啦。點不知佢又痛下又冇咗，跟住隔咗1個禮拜之後咧就真係痛啦，痛咗2-3個鐘就生咗出嚟咯。OK。就係咁咯，但係第一個即係哥哥嗰時係講咗由建行到生嘅話係用咗30個鐘，所以就完全唔同嘅 case 咯。完全唔同嘅 case。一件紅就係屯門醫院已經收咗我哋咯，已經入咗去等啦，等咗。你講埋屯門醫院得唔得㗎？咪 cut 咗佢咯，丟醫院咪得咯。OK。跟住都關咩事啊？已經有咩特別啊？都唔知啊，冇乜特別嘅，其實都我哋喺屯門醫院生。我會 cut 咗你放心。係咯。咁樣咯 ，OK，係咯。第二胎係真係好快嘅，第二胎我記得11點零，跟住就我仲好記得我哋嗰陣時係住喺嗰個垃圾屋嗰度，即係 Loft Road 咧上一間屋咧嗰間垃圾屋咧，跟住我係沿條 Loft Road 落去，其實就到個 RCH 嗰間醫院㗎啦。但係咧唔知點解嗰陣時咧盞燈都係紅燈嘅，跟住我老婆咧就坐喺我隔離喺度，可唔可以快啲啊？咁樣咧，跟住就嚇到我傻咗。總之雖然咧，其實嗰個車程揼行有10分鐘咁樣啦，但係就好似已經過咗好耐嘅。咁跟住入到去冇耐就逼咗出嚟啦。咁就生嘅過程，我記得我都有講過喺嗰啲片嗰度講過啦。不如你哋睇翻之前嗰啲片咧，講咗好詳細，我又唔想再講一次。覺得細佬起身啦。Hello。細佬。你整咗先，我煮嘢俾佢食。好啦，細佬。我哋喺度講緊生 BB 啊！哦，冇事。我哋喺度講緊生 BB 啊！咁講緊媽咪咧生 BB 生你嗰陣時啊，生你嗰陣時。你講生我陣時咯。好啊，我講生你嗰陣時咯。你見到㗎嘛？我生拍戲嗰陣時啊，我係見住佢個頭啊，好似講得太 detail。總之就見住佢出世啦，咁見住佢出世啦。OK，得啦，見唔到啦，見住細佬出世啦。細佬嗰陣時
所有嘢啲房咧係好大間嘅。醫生咧就係、因為全程講英文啦。咁有啲醫院咧，好似係咩聖坡啊，或者咩 BC Women 嗰啲咧，係可以有廣東話啊，或者總之有翻譯都得嘅。OK， 停一停先。好啦，咁繼續講翻呢個加拿大同呢個溫哥華嘅分別咧。生咗隻狗喎，恭喜晒！係啊，咁咧就呢度要講少少嘅，就係靠老婆講啦，就講呢個無痛啊，喺度打無痛啊，同埋呢個。好啦，喺度講無痛咧，係呢度係免費打嘅，即係如果你有要求，你真係好痛嘅話咧，你就可以要求佢免費幫你打呢個無痛針啦。但係你喺香港咧係要俾錢嘅，係咪？或者佢唔會俾你嘅，係咪？私家係錢啦。私家係錢。公立嘅話就係要嗌嘅。要求。要睇有冇麻醉師得閒喺度幫你打呢啲針。OK。但係可遇不可求，10個有9個都係冇嘅。10個有9個都係冇嘅。OK。咁跟住就仲有啲乜嘢麻醉方法啊？嗰啲咩笑氣啊？嗰啲就基本啦，兩邊都基本啦，都有㗎啦。係。OK。唔係啊，我生最後嗰時冇嘅。冇笑氣？冇啊。係喎，因為疫情啊，係啊，疫情嘅高峰期乜都冇啊。跟住無痛又冇啦。好勁啊！你食屎啦！笑氣都冇啦。笑氣都冇啦。得止痛針。係啊。OK。打咗2支都搞唔掂。跟住就嗌佢俾我生仔，嗌佢俾我開刀，跟住佢都話唔可以咯。但係呢度嘅話就可以咯，加拿大就可以，你想要乜都得，你想開刀就開刀，你想打無痛就打無痛。細佬係自然生產出嚟嘅小朋友。我食嘢啦佢。好啦，跟住最後咧就到呢個其他事項啊。咁啊，其他事項咧就係即係錢啦。咁錢嚟講，其實頭先綜觀嚟講好多嘢喺加拿大都係免費啦，因為全部都係公立㗎啦。咁就呢度係冇一個私家嘅概念啦，除非你可能真係要自費去做呢個 NIPT 啦。咁跟住就香港嚟講咧，就費用平啲啦，都係叫公營啦。你係有香港身份證咁就得㗎啦。咁但係如果你想有一啲高質素啲，或者係舒服啲、奢華啲嘅一啲服務，或者係服務啦，咁就你可以選擇去私家嗰度做啦。咁啊，跟住講少少呢個產假嘅福利啦。咁雖然都係咩事啊 ？Depends on 公司啦。唔係 Depends on 公司，應該咁樣講。加拿大呢度咧 general 嚟講，其實佢係非常之慷慨或者犀利都好啦。其實佢係有一個parental leave 啦，同埋有個呢個 parental leave 嘅。呢個咧係好勁嘅嘢，因為咧呢兩個 leave 咧係即係你係可以繼續出糧或者繼續有錢啦。但係當然唔係 full pay 啦，繼續有呢個 EI 咧係1年甚至係年半你都仲可以係有錢收嘅。咁都係嗰個 EI 唔係好多啦。我記得好似每個禮拜600零蚊。大約啦，唔知幾多成啊？佢有講過人工幾多成，佢有講過人工大約50% 到樣，但係就有個 cap 嘅。咁如果譬如你人工係10萬蚊，佢唔會俾足5萬蚊你咁，即係總之有個 cap 嘅。咁呢啲就係要到時做 research 啦。咁但係申請 EI 咧都係有個 criteria 嘅，即係你唔係阿豬阿狗行入去就話申請嘅，你必須要做滿好似650個鐘。呢啲就到時再做 research 啦嚇。咁喺香港嚟講咧，佢係有一個嘅產假啦。咩前7後7啊12個禮拜唔知我公司係16咯。哦，16，即係 depends on 唔知10個禮拜定12個禮拜嘅正常嗰啲好似係。OK，depends on 呢個公司啦，咁究竟會俾幾多你啦？咁但係正常嚟講應該至少係有14週啦。好似10週。咁所以咧喺呢一度嚟講，雖然唔係 full pay 啦，即係雖然唔係好，真係好少錢啦。咁但係家長如果想陪伴小朋友耐啲嘅話，其實係可以嘅。年半唔使做嘢都有錢收喎。好啊，咁啊產後嘅支援咧，咁啊喺度出世嘅 BB 咧，其實如果有要求嘅話咧，其實都可以叫助產士啦，係上嚟咧上門啊，直接上門係做一啲 checking 嘅。咁我哋之前咧細佬出嚟嗰陣時咧，因為我哋又要照顧大佬啦，跟住細佬又出世啦，咁我哋又唔方便成日都去
嗰個叫做乜嘢咧？嗰個地方叫咩咧？我唔記得咗。我哋嗰陣時細佬係點樣嘅？我哋嗰時揾咗 Midway 跟生咗之後嘅6個星期，頭好似1、2次係個 Midway 上嚟嘅，跟住之後咧就係我哋去 New West 嗰個 clinic 度睇啲細佬咯。OK， 係咯，即係佢其實係可以上門，即係因為可能特別嘅要求啱啱好啦，係可以要求過嚟屋企上門做呢個 checking 嘅，係啦。睇下你餵奶啊，睇下你個 BB 嘅體重啊，或者有冇啲咩問題可以幫下手解決咁樣咯。咁香港就全部都係去母嬰健康院咯，咁就係要自己去母嬰健康院咯。都係度高磅重嗰啲都係好 general 嘅嘢，咁就係但係就香港黃疸咯，係黃疸咯，係咯。黃疸哥哥就嚴重啲，係啊，好嚴重喎。細佬都有少少嘅，但係就冇佢咁勁嘅，係啦。咁同埋呢度嘅 checking 咧，產後嘅 checking 咧，其實好多時都唔係淨係睇小朋友嘅，好多時都係睇埋媽咪嘅，因為呢度咧係都幾注重家長啦嘅心理健康嘅，咁所以都會做埋媽咪嘅一啲嘅心理嘅 checking，咁就喺呢一方面呢度就會好少少啦，感覺上係啦。香港 OK。香港都有嘅，喺去母嬰健康院嗰時，佢都俾問卷我讀㗎。問卷係啊，睇下你個情緒有冇偏咗一邊嗰啲咁樣，有冇啲抑鬱或者有冇啲你有冇抑鬱啊？有冇 general 啲嘢，有冇詳細啲嘢 ？OK，係啦，咁樣。好啦，咁啊，總括嚟講咧，就係開始 plan 你哋嘅生 BB 大計啦。咁就以上嘅都係一啲少少嘅分享。未必全部啱晒，咁啊自己做功課啦，再自己做功課啦。如果你覺得有啲咩想問嘅話咧，都不妨咧係可以 DM 我哋嗰個 Instagram 啦。個 Instagram 我哋會都係成日都係嗰個 HKHenry_family 啦。咁係有啲太過耐嘅嘢唔記得咧，我就 refer 俾我老婆會幫你答啦。就係咁啦。好啦，拜。如果你想睇下呢度養小朋友係使幾多錢咧，大約嚟講咧，我哋都有拍條片係喺呢度。咁就係啦。總括嚟講咧，喺度生小朋友都係麻煩㗎啦。新世代啦，而家呢啲世代咧有小朋友咧就係麻鬼煩㗎啦。睇下幾麻煩？你係咪麻煩啊？你有冇覺得自己麻煩？你呀？你話你係咪呀？我一啊！擰頭擰頭嘅。咁你係咪乖乖啊？哇！佢識喎，佢識喎，我第一次啊，真係。你好識點頭。我係咪爹哋啊？係咪爹哋啊？我嚇呢個啊，好啦，你去玩啦，你好叻喎，你做乜事啊？